我哋就嚟畢業啦，今日係我哋嘅最後一堂。喺呢2年入面，有好多老師教導我哋真係好想多謝佢哋啊！係啊，喺呢2年入面，有好多老師都好用心咁教導我哋，用唔同嘅方法令我哋學習同成長。想多謝我哋嘅班主任梁老師。好多謝教過我嘅老師，特別係梁老師，因為佢好用心咁樣教我哋，同埋我哋做錯事佢都會體諒我哋。然後係我哋嘅英文科老師 Miss Kwok 同埋 Mr. Derek。I would like to thank Miss Kwok for all the help she has given us. I would like to thank Mr. Derek for his patience and encouragement for our 6B class. 跟住係我哋嘅數學科老師薛老師。多謝薛老師呢2年教我哋數學，我哋小測滿分佢都會獎我啲嘢食。然後係我哋嘅常識科老師楊老師。多謝楊老師呢2年以嚟嘅教育，多謝你教我哋常識同埋電腦。仲有啊，我想多謝喺呢2年入面教過我哋唔同嘅術科老師。最後，我想多謝校長、各位副校長、主任、老師同埋職工喺呢6年入面教過我哋、幫助過我哋、陪伴我哋成長。今日我哋畢業啦，耶！叮當叮當，叮當叮當。綠網班嘅同學，今日你哋畢業啦！請你哋用熒光幕上面見到嘅笑臉，積極咁樣迎接將來每一個挑戰。記住啊，學校呢度大門永遠為你哋打開，歡迎你哋返嚟探我哋。老師會喺背後默默守護你哋。睇返呢幾張相，唔知你哋仲記唔記得呢？初時我要耷低個頭同你哋講嘢，烏低個身一齊影合照。到今日你哋大個仔大個女啦，時間真係過得好快，老師都非常之唔捨得。我希望你哋喺未來嘅日子勇敢追夢，跌倒之後記得要識得企返起身，繼續努力前行，健康喜樂咁過每一日。恭喜你哋！你哋畢業啦！我會想多謝所有嘅教職工同埋我嘅同學們，因為咧，我覺得啲老師咧都好悉心教導我哋啦，同埋同學們都陪伴咗我成長好耐。多謝老師呢6年嚟嘅指導同埋我父母嘅鼓勵，我會帶住呢份鼓勵上中學繼續努力讀書。亦都感謝我嘅父母一直以嚟教導我嘅知識。